大家好，我係阿文。咁兔年馬上就到啦，我同毛毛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恭喜發財。咁我哋喺另外一個多重宇宙嚟到咗山城重慶。咁我哋重慶嘅第一站就嚟到咗重慶地標之一有名嘅解放碑。毛，這裡是什麼？這裡是哪裡啊？是解放碑。解放碑，這裡有什麼玩啊？這就是人民解放紀念碑，然後周邊是有步行街，還有8·1保時街。這裡的特色就是特別熱。解放碑呢一度呢係屬於傳統嘅老式步行街。咁步行街呢度當然就唔少得各種品牌嘅傳統門店啦，而且呢度嘅門店好似仲越嚟越高級咁。解放碑呢度能吸引遊客過嚟，當然就唔係靠佢呢個傳統嘅門店模式啦，而係靠呢度眾多嘅重慶特色美食城。咁喺8·1街呢度呢，就有好多特色嘅美食城，咁我就隨便揀一間帶大家入去睇下。咁佢入邊嘅風格呢都算得係比較清爽，人流都唔算多，同其他嘅美食城模式呢係差唔多嘅。咁佢公共嘅區域呢亦都係遊客用餐嘅地方。咁佢食物嘅種類呢就一啲都唔含糊啦，真係酸甜苦辣、蒸炒煮炸都有㗎。嗱，仲有呢啲重口味嘅昆蟲類食品啊！咁反正我就唔係好夠膽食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可以不妨前來一試嘅。咁都係呢啲水果呢比較啱我啦。呢度食物嘅種類呢係真係唔算少㗎。毛毛要開動啦。好似咁樣嘅8·1好食街美食城。喺呢度呢，仲有好多家喎。想體驗呢個重慶嘅特色小食呢，嚟呢度就唔會錯啦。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嘅第2站百象居。咁百象居呢度呢，其實真係一般嘅居民樓嚟嘅喎。呢度呢，係重慶市民平時居住生活嘅地方。你睇呢度居然仲有麻雀館。真係好多人喺度打緊麻雀㗎噃。呢一幅小壁畫呢都幾得意哦。咁百象居呢度呢，究竟有咩嘢係可以吸引我哋過嚟呢？咁呢度就係第一個景觀啦。嗱，咁樣睇上去呢，呢度其實係冇乜特別嘅。呢度嘅正確打開方式其實係咁樣。咁影完呢張咁有重慶特色嘅相之後呢，我哋向下睇，你就會發現呢，其實下邊係有好多遊客喺度嘅噃。咁究竟佢哋喺度做緊乜呢？一陣我哋去睇下。咁喺走廊嘅另外一邊呢，就可以睇到東水門長江大橋。咁呢條長江大橋呢，最有名嘅係橋旁邊嘅長江索道。你睇索道嘅纜車嚟緊啦。咁喺冇呢條大橋之前呢，兩岸嘅民眾呢就要乘坐呢一種纜車呢進行渡江嘅。咁而家呢，就係淨係得遊客先至會坐呢啲纜車嘅啫，而且呢個票價呢仲係以前嘅好幾倍添。咁我哋呢就落到嚟樓下睇睇下邊究竟有咩吸引人先。原嚟都係纜車，咁呢啲呢就叫做重慶風格啦。老舊嘅居民樓加上呢個纜車從空中劃過。重慶另外一個特色呢，就係呢啲巨密集嘅居民舊樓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嚟到咗李子壩站。咁李子壩站呢係非常之有名嘅，其中一個有名嘅地方呢，就係呢一幅喺山坡上面嘅大型彩色浮雕，叫做岩之雲啊。咁呢幅岩之雲呢，其實係想表達世界各地嘅人嚟到咗山城聚集，見證呢個重慶嘅發展。同時亦都展示咗重慶人自強不息、厚德載物嘅精神。咁跟住呢，就係李子壩站嘅名場面啦，就係呢個輕軌列車穿行喺呢個居民樓入邊，咁亦都叫火車日大樓啊。咁其實係因為呢個輕軌站係建喺呢個居民樓嘅其中一層，
所以先會造成呢個列車穿過呢個居民樓嘅奇特景象。咁每隔幾分鐘呢，就可以睇到呢個輕軌穿流啦。咁我就好好奇，究竟喺大樓入邊嘅人會唔會覺得好嘈呢？咁跟住呢，我哋嘅目的地就係18梯。咁18梯呢係以呢個仿古建築形式為主嘅步行街。嗱，就係咁樣噶啦。等我哋落去睇睇有咩好玩。咁18梯呢度呢，就唔係好大，因為佢喺重慶嘛。成個街區呢，基本上都係位於一個山坡仔上面嘅，基本上呢，就要不停咁上上落落啦。嗱，呢一棟高樓呢，一直上到上邊呢，其實就係我哋啱先嚟嗰條馬路嚟嘅噃，係咪好重慶呢？咁如果你喺重慶呢，嗰啲所有地圖 app 呢，其實都係冇用嘅。如果你想揾路呢，直接問本地人先至得噶。咁作為步行街，當然就唔少得各種飲食嘅店啦。咁每一個出入口呢，都有呢啲幾精緻嘅幾 Q 嘅裝飾品喺度噶。咁呢啲餐廳嘅門面呢，都裝修得幾好噶噃。呢個呢，就係仿古嘅水井，咁大家呢，可以喺呢度玩水，非常之受呢個細佬哥嘅歡迎噶。咁因為日頭呢就好熱啦，咁所以18梯呢度呢係夜晚先開始熱鬧嘅。你睇而家路上嘅行人呢係越嚟越多啦。咁隨住呢個夜幕降臨，咁呢啲燈光嘅開啟，夜晚嘅18梯呢係越嚟越吸引人噶。咁街上邊掛住呢啲一大排嘅燈仔，睇上嚟呢就好似滿天繁星咁樣，真係幾靚噶。嗱，而家睇上嚟係咪比白天更加有吸引力呢？呢啲仿古建築再加上呢啲統一嘅燈光，的確係算係幾吸引人嘅。我覺得佢整體嘅設計呢都算係幾成功嘅。有沒有掃碼功能？開個玩笑啊！咁喺得步行街，當然就唔少得各種各樣嘅店鋪啦。嗱，同其他地方一樣，而家啲鋪頭嘅門面呢都裝修得好靚噶。嗱，呢間店呢究竟係賣咩呢？大家不妨估下。居然係一間賣銀嘅銀樓，真係估你唔到啊！咁喺18梯呢度呢，雖然就唔算大，但係逛起上嚟呢，其實都算幾舒服噶。遊客亦都唔算好多。話呢間旗袍店為咗吸引顧客，真係落咗大本啊！裏面居然放咗一台古董老爺車喎，唔通呢個就係傳說中嘅買旗袍送車？咁總體嚟講呢，18梯呢度嘅氣氛其實算係唔錯嘅，但係我就覺得呢度呢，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缺點，就係樓梯太多啦，非常之唔適合老人家同埋細路哥嚟逛嘅。咁嚟重慶當然唔少得重慶火鍋啦。今日我哋嚟到咗鵝嶺二廠，咁呢度呢，就係專門為年輕人打造嘅工業風文藝街區啦。呢度呢，係同廣州紅磚廠係一樣嘅，都係舊廠改造而成，然後再增加好多個性嘅塗鴉同埋擺設。咁樣呢，就造就出一個年輕人嘅熱門打卡地方啦。你睇下，而家鵝嶺二廠已經擴展到成個街區啦。現在我們是來到了鵝嶺二廠，這裡是電影《所以的全世界路過的領地》，然後這裡現在整個就是一個文創街區，有很多很有意思的小店，也有一些吃喝的地方，可以坐着下午茶。然後當然這裡是年輕人比較喜歡來。但沒關係，來了就是年輕人。現在我們去逛逛吧。咁喺鵝嶺二廠呢度呢，除咗工業風，亦都有小清新風噶噃。
平時呢度呢，就真係吸引咗大量嘅年輕人過嚟㗎。咁好多女仔呢，都中意喺呢度玩自拍或者俾人影嘅。嗱，大家睇下係咪都係後生仔呢？從呢條巷仔行入嚟，就可以嚟到鵝嶺二廠嘅舊廠區入邊啦。咁佢呢度呢，雖然係有好多路標啦，但係其實入邊嘅路呢，其實都唔算好複雜嘅。咁可以睇到喺鵝嶺二廠入邊一樣都係有咁多遊客噶，但係其實大部分人都係為咗圖個新鮮嘅啫，因為入邊呢，基本上都係空嘅。咁等我落去下層睇下。咁喺下層居然仲有幾間餐廳喎，唔落嚟咧都真係唔知噶。嗱，呢個呢就係傳說中嘅舊廠翻新、新舊結合嘅風格啦。喺呢條樓梯旁邊呢，居然仲有個公仔，咁你呢係可以同呢個公仔影相嘅。咁我個人覺得呢個公仔都幾型噶。呢度係湖港會館，佢係建於清朝年間，所以佢嘅建築風格亦都係偏向清朝嘅。湖港會館呢度分為裕皇宮、齊安公所同埋廣東公所三部分嘅。咁喺我哋面前嘅就係裕皇宮。嗨，今天呢，我們來到了湖廣會館。湖廣會館建於清乾隆24年，是我國明清時期南方建築藝術的代表，也是我國現存規模最大的會館建築群。裕皇宮，湖廣會館，它比較崇拜大禹治禹王，所以這個宮也是最重要的宮殿之一。湖廣會館呢度嘅門票係25蚊一個人，所以平時呢度呢係吸引咗大量嘅團客，非常之熱鬧。為咗避開呢啲團客，咁我哋先向入邊行。咁從呢度門出嚟之後呢，就會經過一個小庭院，再向入邊行呢，就係齊安公館同埋廣東公館啦。因為係清朝嘅建築嘅原因啦，咁經過近代嘅翻新同埋維護呢，而家建築物個狀態呢，其實都係算幾好嘅。呢一條巷仔呢，其實就係分割住齊安公館同埋廣東公館嘅噃，佢哋就喺巷嘅兩邊。呢度呢，就係廣東公所，咁廣東公所呢，亦都叫南華宮，係建於清康熙51年，佢嘅佈局係採用於類似四合院嘅形式。喺廣東公所入邊最重要嘅就係呢個戲樓，呢一個戲樓高呢就8米幾，而戲台呢都有2.8米高嘅噃，四面都有好精緻嘅木刻浮雕，係非常之值得慢慢欣賞㗎。喺呢度一坐，係咪好似文青呢？廣東公所對面就係齊安公所，一入門就可以見到根式嘅精緻木雕。齊安公所建於清嘉慶22年，一開始呢，其實係叫黃州會館嘅，佢係為湖北黃州府而建嘅，之後先係改名叫做齊安公所。呢度呢，就係齊安公所嘅戲樓。同樣亦都裝飾得非常之精緻嘅。戲樓嘅四周一樣有精緻嘅木刻雕塑，可以睇出有厚厚嘅年代感。咁睇到有大量嘅團客湧入，咁我哋係時候要離開啦。是每一個來重慶的寶子們都會來打卡的地方吧？你問我來這裡看什麼？
千與千尋，當然不是，來這裡看人從眾，這裡的好吃的也非常多。我們現在就去感受一下30塊錢一份又貴又空的小吃吧。Let's go go go！ 呢度係重慶有名嘅景點洪崖洞，呢度除咗人多之外呢，都係人多，行到邊都係人逼人啊！因為呢度有住千與千尋嘅名場面，所以好多人都係想嚟呢度打卡一下嘅。但係呢度呢，其實真係一個好普通、好普通嘅夜市，好多人都係因為佢獨特嘅外表，所以先至慕名而來。但係事實上佢同其他夜市呢，係真係一啲區別都冇嘅，非常之普通。洪崖洞呢度呢，就係典型用外表包裝，然後再用宣傳出名嘅地方。但係從遠睇呢，佢的確係有佢獨特嘅魅力嘅噃。咁大量嘅中式建築，再加上呢個金黃色嘅霓虹燈，形成咗呢個標準嘅固定搭配。咁有人講話呢度呢就好似電影《千與千尋》入邊嘅城堡。咁唔知大家覺得似唔似啦？但係唔理似唔似，佢以呢個作為營銷嘅噱頭呢，其實已經係好成功噶啦。睇到遠處嘅人流，咁你就知道佢有幾成功啦。